各位好朋友，今次介紹呢個係 DIY 呢個測量呢個發射機嘅 LED 高頻接收嗰個強度計，簡稱呢個強長標、強長計。呢個係用4枚 LED 做呢個電瓶燈嘅，稍後就做一個測試俾大家睇。而家呢就測試下呢個 DIY 呢個 LED 呢個 RF Power Meter 呢個強長計、強長標。一有呢個發射機嘅信號呢，佢會收到就會着啦。咁唔發射嘅時候就會熄。咁我哋可以較低個靈敏度嘅時候呢，佢就唔可以測量得嗰個機個強度比較準啲啦。因為你太近呢，佢會着晒燈，試唔到個強度。咁而家可以較低個靈敏度，咁可以個天線近啲，佢就光啲啦，即係多啲燈啦。一路離開，一路離開咪少咯。咁你換呢個換個天線，不同天線可以 check 到邊一條天線個強同弱啦。呢個標嘅作用就咁樣。呢個係土炮 DIY。一唔撳機就熄㗎啦，一撳機就着。近啲佢咪個燈咪多啲咯，強啲咯。check 到個天線有幾強啦，或者各種嘅牌子嘅手提機用不同天線可以試得到，亦都可以試任何嘅車機台機你拎出去個天線嗰個部分就可以睇到個天線個強度，都可以 check 到嘅。咁呢個 DIY 呢個標嘅嗰個裏邊嗰個零件就咁樣，係由呢個三極管多枚三極管嘅組合。稍後我會介紹下呢個線路嗰個原理個結構可以大家有興趣可以 DIY， 亦都有啲輕友跟我 DIY 已經做咗成功。咁呢個強長標嗰個操作個電壓就係一粒鋰電 3.7 伏，加上有呢個渦輪調節嗰個靈敏度佢係用大概呢個8粒9粒9粒三極管嚟合成呢個線路嘅。打開咗亦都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個天線遠啲就着一眼燈，埋啲係2眼，再埋啲係3眼，再強啲係4眼。咁用 LED 做呢個強度計有咩好處呢？佢黑夜都可以測量嘛，又唔使話一定要有太陽有光冇光都可以測試到嘛。呢個就我做呢個 LED 強長標呢個設計。呢個線路係我完全自己設計嘅，網上係冇嘅。各位，而家影緊呢個線路就係我本人設計嘅 VR2ZGR。
咁佢係用呢個2468-9粒晶體管又叫做原子粒，又叫做三極管用9枚呢個晶體管合成嘅呢個線路。咁首先我哋嗰個接收嘅電波就由呢個天線啦收返嚟，經過1枚嘅0.01秒嘅電容做一個交連，就經過第一個呢個 Q1 呢個晶體管做一個點波放大，變為一個直流電壓，就推動喺呢第一級2粒晶體管組成呢個叫做觸發電路啦。呢個唔係叫大靈頓喎，呢個線路叫觸發電路，即係有射頻入，有電壓變動呢，佢就驅動呢一枚LED 第一枚，使佢啟動即係着。咁跟住個強度強啲嘅時候啦，就推動第二級啦，第2粒 LED 會着啦。再強啲就驅動呢個第3級，呢2粒觸發 LED 嘅一個叫觸發電路第3級，就會第3粒就着啦。再強啲，咁呢就會觸發第4級個觸發電路，就驅動呢個第4粒 LED 嗰個啟動啦，着咗啦。咁呢，我哋可以調校呢個靈敏度呢，就係由呢個 VR 控制嗰個靈敏度，跟住佢由呢個第一粒呢個捲波嘅原子粒，因為我哋嘅射頻嘅電磁波呢，嗰個電壓呢就交流電嚟嘅，佢冇辦法能夠驅動呢個觸發電路，所以一定要變為一個直流電，由交流電個天線交流電經過第一枚呢個捲波放大嘅三極管原子粒，變為直流電，然後推第一級、第2級、第3級、第4級，就由呢個又係呢個470 K 嘅電阻變動嗰個不同嘅電位，又由呢個250 K 嘅電位器控制嗰個電平強弱，控制每一級。呢度呢個紫色嘅電阻第1級、第2級、第3級、第4級咁做一個分壓嘅電路嚟分到每一級嗰個電位唔同，所以佢就會不同嗰個收到個電磁波強弱呢嚟分嗰個電壓，每一級唔同嘅時候呢，就有個LED 着嘅先後次序啦。咁好啦，咁解釋晒俾各位朋友聽啦。呢個 LED 呢個高頻呢個強長標嗰個結構。好，下次有咩 DIY 再介紹俾各位朋友。VR2 ZGR 73，再見。